嘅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做得好好啊你，係咪好緊張咧？嗬，唔使緊張啦，冇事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有請團體表演，我哋馬上開始㗎啦。咁首先我哋有請白鶴派黃寶義團隊嘅樂浩銘小師傅喎，為我哋表演南拳。唔好睇佢人仔細細啊！明日之星就係呢啲啊！自己掌聲佢。哥哥你好叻喎，你叫咩名？何浩生。好嘢！你幾多歲啊？今年7歲。你幾多歲開始學功夫㗎？1歲就學功夫啦！好嘢！幾多歲啊4歲。哦，短短嘅時間已經有咁嘅成績，好唔簡單喎！我哋俾熱烈嘅掌聲佢好唔好啊？花花，你係咪有嘢問佢啊？好啊，我哋下年約定你咯喎，多謝你。跟住我哋有請主場嘅新維園國術醒獅隊，聯同我哋嘅新維園8段錦班表演呢個基本拳操。咁會有4